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仔 Jason 啊，我而家所住就係太子道西嘅海龍苑，介紹一個係1145呎實用三房一套啦，連一個車位嘅單位。海龍苑地區算係樓齡比較新啲，因為佢就係1991年入伙，係呢個中國海外早期一個嘅發展項目嚟嘅。我哋嘅呢間好呢個冇任何玄關啦，仲有一個嘅直廳嘅，都有350幾呎，咁去到尾有係23呎半啦，嗰個闊特別闊啲嘅。呢個位置有成係14呎6寸幾，樓底就8呎2寸嘅。呢個海龍苑啦，可以話係早期中國海外一個代表作，因為佢就雖然單棟啦，嗰個實用都好高下嘅，同埋外形啦，佢嗰啲嘅牆呢邊啦係帶 curve，而家呢個位置啦都好標誌性嘅，喺體育西呢邊再望望啦。咁嗰個廳其實係未完嘅，佢呢個位置啦間咗間房出嚟，咁原先佢呢個位置其實係一個嘅 L 嘅廳嚟嘅，就變咗而家多咗一間嘅房，係有4房嘅。睇翻個廚房啦，有係100呎嘅，咁呢個位置啦，去到尾都有係12呎6寸幾，嗰個闊度有係6呎8寸幾。呢個位置啦，都足夠嚟做一個係特大一個嘅雙門一個嘅雪櫃嘅。咁未完過，呢個特大嘅 L 啦嘅櫥櫃上下吊櫃入到呢個位置啦，亦都係另一個都好深一個位。呢個啦就係嗰個係姐姐房嘅，咁同樣姐姐房啦，亦都有佢嗰個係淋浴間嘅，都有窗添。3房一套原則，而家變咗係4房一套。我哋睇佢原裝嗰3間房，咁先睇咗個浴室先。呢個浴室咧係特別闊啲喎，呢個又有窗啊，所以佢嗰個實用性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呢個第一間房都有係超過100呎嘅，咁佢就9呎8啦，乘8呎。向呢個係北嘅，望緊係遠處啦，係獅子山嗰邊。隔離呢間房最大啲啦，有係100呎。個窗啦，同樣都係帶 curve 咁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佢所以有時搭車經過太子道西啦，見到2座 building，呢其中一座就係一個啦。咁呢個位置啦，佢嗰個闊度啦都有係10呎2寸幾，嗰個深度佢就9呎8寸嘅。最後啦，就係嗰個主人房呢個啦，哇好大啊！頭先讀過啦，又係200呎啊，咁去到尾呢個位置啦，就有係15呎，嗰個深度足足係有10呎半嘅。呢個啦，亦都係好標誌性一個嘅帶 curve 一個嘅窗咁樣。咁呢個好處啦，就係嗰個採光啦特別好啲，好曬吧。咁喺早期嗰個設計嚟講咧，算係好新穎嘅，好光猛啦。咁睇翻佢嗰個係浴室啦，主人浴室都幾好嘅喎，近8呎啦，成5呎幾嘅。呢個單位仲包一個車位嘅，市況回調啦，就造就好多嘅筍價機會。咁譬如呢個啦，都係一個幾好嘅價錢嚟嘅喎。大家有興趣上嚟睇就隨時歡迎追蹤者阿姐。